咁啊，好開心咧！今日嚟到一個好特別嘅地方。今日咧想做一個即係人生裏邊都有啲叫冇比較就冇差異啦，有比較就有對比啦。今日咧冇任何嘅比較，不過可以大家分享下。咁啊喺我面前嘅咧就有一個比較平常好多人都認識嘅濾水器。咁我試下首先咧解釋下呢一部嘅濾水器啦。呢部嘅咧其實叫 Eastspring。佢本身嚟講咧，嚟自一間公司，咁佢都有一定程度嘅歷史噶啦。咁呢部機係我做咩咧？就我係過濾水嘅。咁而家上高呢部咧，就係我哋而家咧講緊台面個電子版裏邊嘅。呢部就係 K8，呢部就係 SDM01。其實兩部嘅差距就在乎咧，呢部咧又多咗塊電解板。今日點解會嚟到呢度咧？因為新嘅一年咧，最主要有兩個功能。第一就想靚啲啲靚女咧，繼續靚啲；第二就話第二咧想健康啲。不過咧，人咧健康有兩大需求啊。第一個需求就係咩咧？我哋情緒要開心，笑多啲，開心啲。第二就咩？要細胞要健康。細胞健康就人就健康，呢個認同咧已經係唔係我講啦，好多科學家根據講呢樣嘢咧，只要維持一個正常好嘅細胞喺身體裏邊咧，好多嘢去抵抗到一啲外來嘅侵襲，例如啦，我哋好多時女性如果講緊好多炎症啊，女性好多炎症嘅，咁啲炎症導致好多女性嘅身體嘅機能上嘅問題，而男性亦都唔好睇小喎，男性好多時咧，有時咧身體裏邊有肝啦、腎啦、膽啦，裏邊都細胞喎，呢啲細胞都影響喎。今日我就好難到攞到細胞出嚟啦。不過我做到一個示範就咩咧？今日我攞到一個咩咧？一個叫做膠袋。嗱，呢個膠袋都好安全嘅。有冇用過膠袋？有冇用過袋？安全嘅袋係咪好有用啊？好啦，呢個袋有咩咧？呢個袋咧就今日咧，我特別為咗做一個測試示範。原來喺我哋身體裏邊咧，日常嘅健康嘅細胞咧，我唔講酸鹼先，我就講咩咧？氧化。如果一個氧化細胞會影響你皮膚。一個唔氧化細胞會令到你皮膚更健康，認唔認同？如果認同嘅打個1字，唔認同打個2字。某程度上，健康嘅細胞點樣咧？首先要保持一個好重要嘅3個字，就係抗氧化。市場上好多產品都有抗氧化，冬蟲夏草、靈芝孢子、維他命 C、藍莓、香蕉都有抗氧化，笑都有抗氧化。但係我哋唔可能一日365日24小時笑嘅，只係間唔中笑。不過咧，原來喺我哋日常飲水裏邊咧，都可以體會到有冇抗氧化啦。今日咧，呢個袋做咩咧？呢個袋就等於我哋身體裏邊有個細胞。嗱，記住啦，唔健康嘅細胞皮膚會老化都好緊要嘅。好嘅皮膚一定係有足夠嘅水分同埋有彈性嘅。唔信你撳一撳小朋友皮膚凍有嘅。好啦，某程度上咧，原來我哋身體經常會破壞我哋嘅身體咧，就自由基。大家上 Google 啊，或者上DeepSeek 啊，講下 AI。查自由基我相信有萬幾個本身報告話俾我聽，健康係透過自由基影響侵襲到大，佢係恐怖分子破壞我哋身體細胞。好啦，最重要就係點樣透過原來水都有抗氧化。今日嚟到講水啊嘛，水就點樣抗氧化？原來水嘅裏邊咧，影響我哋嘅身體裏邊咧，有個叫活性氫 hydrogen。啱啱咧，我自己喺煙台翻來咧，原來國內已經有啲嘅氫巴士啦，用氫去締造能源，去推動一架車行噶啦。將來飛機都可以做到呢樣嘢，哇！咁啲能量咪好強咯。咁如果咁強喺透過水方面做到，好啦，我哋做到咩咧？嗱，我哋有個儀表，我先解釋個儀表。呢個儀表咧就係講緊我哋身體裏邊咧，其實睇唔到，不過喺水裏邊度都有個正同負。負數代表咩咧？負數值代表抗氧化越高越強，正數代表咩咧？你身體比較虛弱。好多時我哋有啲人咧習慣中意抽煙啊、捱夜啊，身體呢啲方面咧，其實身體咧，好容易導致我哋身體裏邊咧抗氧化減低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人嘅身體每日最多咪工作8小時、10小時。如果24小時唔休息會點啊？會攰咯。如果攰嘅過程裏邊再加埋一啲咩唔好嘅生活習慣，你身會差啲嘅。但係呢叫死頂，頂得住就頂啦。某程度上，如果我哋嘅負數越高，我哋嘅抗氧化能力越大。頭先講啦，抗氧化係講緊咩？你平時食嘅食物啦，影響你身體好大嘅。好啦。如果前面嘅正數越高咧，即係話氧化越大。好啦，你睇翻咯。嗱，喺我而家市面上咧有一啲叫濾水器。好啦，我就冇講咩，我就試下度下呢個濾水器嘅水。我就攞出嚟。我哋咧一陣間咧試下我哋呢部機。好啦。呢部機咧，而家即係之前咧，我哋用咗一啲嘅水，而家去自動清洗嘅，清洗部機乾淨咗之後咧，就可以用緊呢部機嘅水呢間袋。好啦，先睇下我哋而家頭先由呢部機攞出嚟嘅水，呢個水咧就本身自己咧透過我哋而家個儀表度出嚟。
一係等埋個聲音就好啦。OK， 而家呢部機咧就可以用到啦。我而家攞啲水出嚟，現場好多觀眾要睇住我攞嘅。OK， 攞出嚟，攞多啲啦。好啦，讀下咯喎，記唔記得頭先講啊？如果正數代表咩啊？考下大家，正數代表咩啊？差即係氧化，係咪氧化？負數咧？抗氧化嗱，呢個真嘅。好啦，睇下咯喎，儀表嘅朋友，前面睇唔睇到個數值幾多啊？我睇俾個鏡頭睇下，睇唔睇到？都睇到啊！睇到幾多啊？讀出嚟啊！200幾係咪？呢個200幾講緊係正數嗱，正數係講緊呢個水嘅數值係氧化。OK， 好啦，讀下呢個儀表幾多？300幾嘅負，係咪負數啊？係，係咪度啊？3幾？喂，呢個杯裏邊數係負數，證明呢個水裏邊有咩？好高嘅抗氧化。不過講真，我度出嚟啫，咁點睇到我抗氧化？好簡單。頭先我講緊呢度有2個膠袋，請問呢啲膠袋正常啊？我哋出邊都買到嘅，係咪可以即係好厚，唔會即係唔會漏水啊，唔會防水嘅？咁呢啲咁唔會防水，即係咁防水嘅膠袋，我做咩？密度高咧係嘛？我倒一啲呢杯水，大家知道正數定負數啊？正數我倒啲落去，即係話膠袋裏邊咧，而家啲正數嘅水裏邊仲未算，我就放2粒番茄落去。呢包番茄都唔差喎，呢包番茄都屬於一啲叫做咩organic tomato。好啦，嗱睇住我放咗落去，就代表咩咧？呢個膠袋密封咗之後咧，我哋本身自己咧源於佢因為唔漏水，我封起咗佢啫，就擺咗喺個杯裏邊。咁個杯裏邊再裝翻多啲水。裝滿咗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就浸住係咪？好啦，浸住咯喎。好啦，我又用第2個膠袋去攞翻一啲叫做咩咧？我哋嘅番茄落去2粒，即係話呢個膠袋，但係我用啲咩水咧？係我哋嘅自來水，或者呢個水。好啦，麻煩幫手同我揸住個鏡頭睇下啦，我頭先倒落嚟。讀出嚟數值幾多？睇唔睇到？154係咪？156、128幾多？128。係咪正數啊嘛？正數嚟噶嘛？氧化係。氧化 OK。好啦，我就擺低喺度。我哋咧呢杯水係負數噶嘛，不過我唔要。點解咧？我要攞我哋嘅強還原，我哋嘅強還原。好啦，我哋開咗佢。點解要用強還原咧？我想去睇到我哋嘅11.5嘅功能性含受性。點解咧？我哋頭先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？原來食西蘭花好重嘅咩？重金屬好多嘢咯，我就將我攞咗度，喺度一樣係。好啦，請問而家2杯番茄同時間浸緊嘅第一杯係我哋啱啱開咗嘅還原水，第2杯係我哋嘅過濾器其中一部機嘅水，而裏邊放緊膠袋裏邊嘅水全部都係正數係咪？咁正常啊，膠袋唔會漏水，亦都唔會滲水落去，啱唔啱？係。好啦，如果唔會滲水唔會入水，就算你擺幾耐，膠袋都唔會有改變噶嘛。即係正我哋咁樣飲水啫，點會影響我細胞啊？係嘛？或者細胞講到咁樣，我點知滲透性幾多咧？呢今日咧做一個擊破嘅一個示範俾你睇。而家咧啱啱係而家係大約係4點45分。45分，即係我需要呢個膠袋嘅時間，大約10分鐘。好啦，呢段時間我做其他嘅效果俾大家睇。稍後一陣間咧完成咗之後，再做翻重複揭開膠袋俾大家睇。不過未揭開膠袋之前咧，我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係我哋 pH 試劑，有冇聽過？人嘅身體有酸鹼噶嘛？如果人嘅身體嘅酸鹼程度係影響我哋健康咧，就更加知道身體嘅酸鹼嘅好處啦。如果喺呢個顏色嚟講，我唔使話俾你聽，健康嘅人咧係比較弱鹼性，唔健康嘅體質係酸性，中間叫中性。
咁中性有咩特性咧？冇乜特別，好與唔好之間，佢唔係太差，又唔算話好到好緊要，但係起碼中間嚟咁搣到嘅。咁你睇下喎，我哋嘅水，你見唔見到裏邊嘅顏色？一陣間睇下，紫色係屬於紫色嘅鹼性嘅。好啦，呢個水睇下咯，多啲。好啦，兩杯水如果滴落去，睇完之後，大家睇到咧少少咧，綠綠地啊，綠地嗰啲少少攪半棒，有少少得噶。可能有鏡頭前面未必睇到咁豐腴。OK，呢個牙籤，牙籤都唔緊要啦，呢個咧又呢個好。啊，整個杯咧，你見唔見到開始有顏色變咗綠黃地色啊？係咪啊？我睇到啦，睇到綠色。好啦，呢個咧。紫色睇到啦，紫色啦。咁喺我而家呢個鏡頭裏邊，我嘅人嘅身體啊，唔怕話俾你聽。頭先話齋唔舒服都好啦，某程度上弱酸性嘅體質已經唔係冇啦。但係喺透過我哋香港有個好出名嘅伊麗莎白醫生，佢姓黃嘅，佢講患癌嘅人大部分身體偏酸嘅，而酸性嘅體質絕對唔係我哋身體要有嘅。不過我哋都會酸鹼平衡嘅。不過幾時先平衡到咧？睇下你嘅生活習慣啦。所以而家呢杯水裏邊嘅弱鹼性嘅水係浸緊裏邊正數嘅細胞嘅水，同埋呢個包袋裏邊仲有2粒番茄。咁一陣間會睇到咩咧？假設話俾你聽，如果裏邊由裏面嘅數值係正數變為負數，你發覺對你嚟講有冇幫助到啊？有，唔係幫助，直情係幫你咩衍生翻一啲叫咩維持更好嘅體質，同埋人嘅衰老程度減慢啲，再減慢啲，再減慢啲，有冇啊？好多時人幾時先飲水啊？幾時先飲水啊？我幾時都飲喎。幾時飲啊？早上又飲，得閒就飲。OK， 咁即係嗰個係生活習慣。係啊。但係香港人有一個不好嘅習慣，口渴先去飲，或者唔飲水。其實已經有2大需求啦。唔飲水嘅人咧，大部分咧身體個腎就差啲嘅，個主宰過濾。第二喺飲水過程裏邊咧，你點樣飲一啲水對身體好緊要嘅，就係話齋，得閒記得飲啊。其實我哋身體維持咧，每日嘅水分有40%。喺現場有2個女士啦，唔該話俾你聽，你身體裏邊嘅水分好多嘅，不過你流失咗你自己唔知。原來女性喺身體裏邊嘅水分咧，喺70%裏邊咧，好多時都唔係正常俾到一個我哋嘅健全細胞需要嘅。仲有我哋男士咧，點解有啲人健唔健康咧？其實男士而家都講啦，有啲生育嘅問題啦。原來喺呢方面咧，個身體嘅狀況有冇能力都講緊你嘅細胞會唔滿足到嗰個功能。好啦，頭先我度出嚟啦。好啦，第二喺個市場裏邊咧，呢個一陣間話俾你聽。嗱，而家45分，仲有5分鐘好快過咗。我做多一樣嘢就係咩咧？我琴日喺飲食業裏邊都做咗呢個示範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好多人都知道飲食食好嘅啦。我唔講咩啦，總之食一啲肥嘅嘢，你就覺得好味啊！但係你發覺食咗肥嘅嘢，個人身體會點樣啊？照肥咯，照肥，同埋好油、好滯啊！有冇得滯啊？滯冇得呃大家㗎。一食完一餐好大嘅豐富，翻屋企一定唔舒服㗎，滯得滯。唔好睇少呢個滯喎。其實滯嘅時間越耐咧，你身體嘅血管就越差喎。咩叫血管咧？我哋話血管咧好多時咧都會有個影響嘅現象，就係咩咧？就係呢對啦。咁呢個血管就咩咧？原來咧，你出世嘅血管咧，好有靚嘅，好有彈光環嘅。不過某程度上咧，嗱 ，Tracy，俾你聞下呢個咩嚟先？麻油咯。係咪？麻油啊！呢個大廚就更加知啦。呢支麻油係靚嘢嚟㗎，係真係靚。好啦，我成日講咁倒啲落去，再倒啲落去。我成日講啦，呢個比喻琴日都講到啦。佢哋全場餐飲業嘅朋友都知啦，大部分而家都有膽固醇、高血壓嘅。甚至乎有啲而家開始咧差咗好多啦，有幾個甚至乎話俾我聽有少少中風跡象，好似手臂麻痹。有冇試過翹腳有啲痹痹地嘅感覺啊？翹住隻腳，你唔好睇小我以前翹腳，諗住翹腳，原來呢個係一個跡象，即係話好似4線行車冇問題啦，但係變咗3線咧、2線咧，即係話個水或者線度係咪收窄咗啊？你唔好睇小呢個收窄，係警號。好多人冇諗過呢個警號影響自己嘅。原來咧，我哋血管裏邊咧，如果呢2個杯咁粗咧，就冇問題啦。不過講真啦，我哋血管好似頭髮絲咁幼，佈滿全身嘅，好似環繞地球1周咁滯。咁我哋話真係好坦白講啦，水溝又溝得埋啊，溝唔埋試下咯。嗱，呢個水係咪溝唔埋？係咪？絕對係溝唔埋，大家睇下啦。
仲係環繞住。好啦，女士們係冇想減肥啊？不過諗想減肥唔該，首先你啲血管有冇通暢先？血管唔通咧，影響你嘅循環系統嘅。好啦，呢個咧頭先啱啱我倒出嚟嘅，倒啲落去，我哋環水。因為呢個9.5嚟㗎。啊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係11.5嚟。11.5。咁請問大家睇到啦，呢杯水我而家裝住呢度，呢杯水裝住呢度。如果兩個身體血管啊，第一，如果你係氧化，加上你身體經常酸化，身體會唔會差啲啊？一定差，唔好話俾我聽，因為點解？我識好多內科醫生同埋嗰啲叫咩幹細胞療法，佢講啦，我做咗你皮膚外邊都好啦，裏邊唔得就唔得，塌嘅，會影響嘅。但係今日如果我講緊你嘅血管能夠做到咁嘅效果，能夠令到我食完一啲叫肥嘅嘢，透過當然啦，唔係今日一飲水就有幫助到啦。但係我哋飲水係幾時開始飲啊？由 BB 1歲之後就開始飲下水，飲到我哋差唔多今年個個都30零歲咁後生係咪？仲有咁多？我睇你起碼都有99歲嘅，咁大家我睇你咁，仲有咁多年嘅飲，你諗啲選擇咩水對你自己身體影響有冇大？所以你唔好睇少喎，原來而家將所有嘅消費花費喺醫療上使好多，選擇不對嘅錯誤方向，係咪？好啦，如果你本身長期時飲嘅水都唔能夠做到一個好嘅效果，你諗下選擇飲水係咪影響好大？今日我只係講緊你身體狀況，仲有喎。琴日咧，我自己喺飲食業界裏邊咧做咗一個呢個説話，我好奇怪喎！我今日冇攞一個叫布朗茶餅俾你，布朗好靚嘅。咁原來個茶餅咧一餅咧都差唔多皮零嘢咁上下。佢哋沖嗰啲茶咧係出嚟好味。我成日講茶同水咧影響之間咧，原來水對茶先影響最大。水係茶之母，即係話咧水係媽媽，茶即係仔仔啫。咁我哋話真係啦，原來而家咧台灣咧或者甚至乎高山烏龍茶啦，去韓國咧叫冷泡茶，凍水出味嘅茶先令到你吸引㗎嘛。不過好多時凍水沖茶係咪出味咧？你睇下喎，呢個茶包，呢個睇下仲有冇多個茶包先我自己，做呢個。好啦，仲有個茶包，睇下咯。原來女士們，你記住喎，你身體裏邊點解會成日有冇聽過水腫啊？原來你身體落嘅水吸收唔到就會腫脹，因為點解？佢落唔到身體嘅細胞裏邊去運作緊啊嘛。好啦，睇下咯。好啦，兩兜都係我哋嘅茶包。好啦，一樣啦。用呢個水去浸泡，用呢個涼水去浸泡。好啦，同一時間鏡頭嘅朋友望住我，我將兩兜嘅茶同樣時間揚幾下冇啊？嗱，我哋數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請問兩兜嘅茶嘅顏色有冇分別？有冇分別啊？依兜好似都唔係點樣有出色嘅現象喎。做人唔出色㗎啦，瀨嘢係咪？呢度咧，你發覺裏邊已經呈現咗好茶嘅濃濃嘅色，但係裏邊嘅水嘅溫度啊，係根本係室溫水嚟嘅，即係冇話加到好似40度、50度。點解呢個水能夠透過咁嘅環境吹到茶？第三，要令到長壽，得一個原因，我哋飲乜嘢都要吸收，同埋分子團細好重要。我哋嘅 molecule 越細嘅分子團先落到你身體細胞，而細胞攞到分子團越細嘅水，佢就容易去飽滿細胞個核細胞核。如果細胞核咧，女性嚟講好重要喎，即係每個月嘅問題啦，健唔健康、安唔安全、味道有冇咧，都係講緊呢個現象。所以我哋呢個水維持喺咩？滲透力非常之強。好啦，我講到呢度望一望個鐘，差唔多就嚟夠10分鐘啦，唔緊要，我做多一個少少嘅示範俾大家睇。頭先睇到啦，原來水裏邊當中有分子團細啦、溶油啦，甚至乎我哋好啦，呢個先最重要，因為現場有一個男士們，佢本身自己咧經常喺我面前咧都同我有個少少嘅溝通，就係有時咧我哋話齋用翻呢個水，睇下呢個水，呢個水，然後少少。人點解會離世咧？原來喺好多學説裏邊啦，離世係關乎情緒。當你情緒唔好嗰時，醫生都幫唔到你。
啱唔啱啊？原來情緒係影響心情最大嘅致命元兇。好啦，喺情緒致命元兇再後邊一邊科學少少嘛，就係飲食習慣或者我哋生活習慣。好啦，今日咧我攞咗支叫癲酒。如果大家有去 Sogo 啊或者大嘅百貨公司咧，有人都叫你買維他命 C 食下嘅。點解？原來維他命 C 有咩啊？抗氧化，啱唔啱啊？但係呢兩個杯裏邊咧，同時間咧都係清潔乾淨嘅，都係由我哋兩部機出嚟嘅水一樣嘅。不過咁講喎，我又試下將一啲叫做咩素材俾大家睇啊！呢個咩素材咧？就係呢個。你都擔心好快皮膚會衰退噶嘛？你擔唔擔心？擔心。我唔想你衰退，我想你永遠保持而家嘅樣。10年之後咁嘅樣，你滿唔滿意啊？滿唔滿意啊？滿意啦！如果有方法令到你10年之後都咁嘅樣，你覺得值唔值錢啊？唔係值錢，超級值錢，因為點解？樣咧冇得修補嘅，不過能夠保持好啲冇啲咯。原來呢啲叫做咩咧？呢啲叫氧化物碘酒。我讀 First A 嗰時咧已經用緊嘅啦，就係我嚟消毒殺菌，甚至乎令到細菌咧唔會感染嗰個細胞。好啦，其實裏邊咧佢嘅成分咧已經話俾你咧係 poison 啊，即係中文叫做毒素。咁假設啦，前邊我呢個大佬佢有時間唔中意食2支煙，食下煙飲下酒，夜瞓壓力大，甚至乎啲生意太大啦，諗下條數點樣走。咁啊喺某程度上咧，喺唔覺情緒底下咧，會造就身體氧化。咦，原來淮水咁就冇咗咯喎，淮水咁就冇咗咯喎。咁喺第二杯水裏邊咧，一樣中意飲酒、食煙、夜瞓壓力大、情緒唔好。原來佢仍然都係保持緊呢樣。咁我再滴啲到你點啊？喂，我飲咗淮水喎，係咪真係可以平時我再壓力大、情緒唔好再好啲啊？睇下咯喎，夠多啦啩？大家又公平啲又睇下，哇！朋友，如果一個能夠幫到你即時解決呢啲問題，你覺得值唔值得去飲下啲水啊？值到爆啦！因為講真，如果可以做到呢樣嘢，即係解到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：食完毒藥，即係咩啊？飲解藥，想唔想啊？梗係想啦！我食完支煙飲下啖水，起碼我將頭先嗰支煙嘅毒素帶走先啦。呢樣係真㗎嘛？真乜？呢個係事實嚟嘅。所以某程度上喺我哋嘅比較底下，雖然冇咩傷害，令到呢部機，但係不過選擇功能好緊要。即係好似而家油車同電車，大部分啲人中意揸咩車多啊？揸電車。點解？因為唔使入油個消費啊嘛。電車只要一次入去就可以長久行咯。如果飲水一杯就冇所謂，1年365日，日日都飲水咧，咁你係咪覺得有啲嘢好值啊？有句説話，貴買平用。嗱，呢樣嘢大家明白。如果咁嘅過程裏邊，其實呢部機值得你屋企擁有一部，甚至乎你買一部翻嚟叫咩？幫自己屋企家庭啊，所有日常用品啊，啲狗仔都用。好啦，完咗呢個示範之後咧，我就可以睇呢個示範啦。記唔記得頭先我做呢個示範之前講緊膠袋裏邊嘅水係咩水啊？都係正數嘅水。正數嘅水代表咩啊？去氧化啊嘛。同埋加上呢個膠袋本身啊，係密不透風嘅，係穿透不到嘅。我唔可能攞你身體嘅細胞擺嚟做啊嘛。不過如果你嘅細胞係咁樣，你都幾犀利啊！應該係咪啊？起碼好多外來細菌侵入唔到你，因為入到去啊嘛。好啦，我就試下做一個示範，攞得番茄出嚟先。好啦，我就將你個細胞嘅核攞出嚟，就測試下嗰個 ORP。睇到喎，嗱，我將呢個番茄一落去，幾多數值？081正數。正數係，即係話呢個番茄。佢本身有冇聽過有茄紅素呢樣嘢？佢而家俾我度出嚟都係正數，即係話佢冇一個負電位，亦都冇抗氧化效果。OK， 好啦，我哋試下度另一粒番茄。好啦，麻煩阿 Ken 攞呢粒番茄俾我。噔，嗱，呢粒就你嘅細胞，係冇好驚啊！攞緊自己粒細胞出嚟。喂，朋友，細胞唔使手震，定啲嚟，因為你知道而家你嘅細胞將會擁有啲咩咧？睇下咯喎，
得唔得？做手術都係咁樣啦。手術台前做每一個手術，醫生都驚嘅。點解咧？唔知嗰日會有咩情形出現咗㗎嘛我幫你。 ？OK， OK，好，我幫佢攞個細胞出嚟。係咁啱，因為女士嘅細胞更加精密啲啊。 OK。攞一粒出嚟。 OK。喺度喎，喺鏡頭前邊嘅朋友望住，我照篤。睇唔睇到？前哇，冇呃你嘅290幾300， ，300啊！超哇，Ken，睇到咩啊？驚唔驚啊？勁！負啊，係細胞本身要個膠袋載住噶啦，入唔到水落去噶啦，同埋水裏邊係正數啊，明唔明白㗎？係啊。哇！如果你細胞裏邊有正數，本身又有番茄，再透過環水咁樣穿落去，犀唔犀利？即係穿透力嗰個。請問呢部機你買翻屋企有冇用處啊？有，絕對有處，值唔值得擁有呢部機？仲有喎，你幫到你身邊，你記住喎，負300啊！所以大家唔好忘記呢部機喺你呢度係好重要嘅，好重要。頭先讀嗰粒係正數啊，同樣都係番茄喎。滲咗入去咁犀利嘅。所以我唔做呢個示範，你完全唔清楚呢部機個功能性喺邊度。因為本身我哋呢部機本身個滲透力個分子好細，頭先記得凍水咪出齊，好似好簡單啊，真係好似睇落好簡單。但係如果我再精密啲做呢個示範，你根本睇唔到。連膠袋都穿透到。咁樣個滲透得到係幾細啊？喂，呢啲密不透風係乾淨㗎啦，我相信比避孕袋嚟講都物質都差唔多㗎。你避孕袋就話唔希望有印啦，但係冇印即係代表安全啦。咁呢個係講緊咩？完全係密封嘅膠袋嚟㗎喎，好厚喎，好厚咯。咁我哋嘅細胞一定冇咁厚啦。講真啦，我細胞你諗下切豬肉都知啦，裏邊其實一撮啲血流走㗎啦嘛。如果咁厚嘅膠袋裏邊嘅番茄都擁有一個負電位，即係話抗氧化，請問對你身體有冇幫助？非常之大，好大，非常之好犀利啊！話俾你，你擁有自己嘅身體健全細胞，唔好害自己啊！選擇正確自己嘅細胞。記住我成日講，細胞健康，人就健康；細胞唔健康，人就唔健康。我唔係鼓勵食完毒藥飲解藥，不過如果有多啲解藥，起碼減少毒藥嘅侵襲先。即係頭先我講，今年年頭有2位仁兄，佢因為個免疫系統衰退，所以我希望呢個示範做完之後，大家明白點解要飲一啲好嘅水。點解要選擇一部好嘅機？記住，產品其實個價值係取於有冇效果，就唔係嗰個價錢話貴先就 OK 嘛，而係真正頭先喺度啦。記住呢個膠袋係密不透風嘅，係完全係入唔到任何嘅水裏邊嘅。但係記住佢頭先睇到正數嘅袋裏邊嘅數，而家變為負數，負數都唔重要，最緊要番茄都變為負數。係啊，我哋細胞厚。所以有時點解我哋有時有啲例證，醫生都未必有時講到咁真嘅，因為醫生係用藥，我哋其實就係好簡單，用自己身體免疫提高。其實當你好簡單啫嘛，你去旅行個人精神好多嘅，玩嘅時翻嚟好攰嘅，因為點解透支咗啊？但係有時我哋就係身體要俾佢試一個旅行嘅心情，細胞都要有旅行心情，所以我哋叫環保健康細胞。所以咧，嚟緊我2月份咧就會喺澳門嗰邊搞一個叫環保節。咁啊，今日嘅示範咧，即係希望大家明白到選擇比你揀嘅嘢更重要，好嘛？差唔多啦。好多謝。多謝。